好，咁今日咧同大家睇下2026年8月Rightmove 出嘅樓價報告啊。嗱，最新資料顯示咧，就英國平均叫價咧單月跌幅就2%嘅，平均樓價嚟講咧就落咗7360英鎊啊。咁呢個數字嚟講係自2018年以嚟咧單月如果淨係計8月咧就跌幅就最大嘅。現時嚟講咧平均樓價就落到去364999。嗱，呢個價咧亦都係過去呢幾年其實都係喺嗰個 price range 入邊嘅啫。咁一陣我哋會開個圖同大家睇睇嘅。咁按年嚟講咧，英國樓就跌咗1%嘅啫。咁所以咧，其實今年嚟講咧，由開局到依家咧，咁啊坦白講都幾悶嘅，上上落落講緊都係1至2%。嗱，另外嚟講咧，就供應量咧，亦都觸及咧過去呢12年咧最高嘅。咁啊，目前市場上咧可以代售嘅房屋咧，即係 available homes for sales 咧，創咗近12年最高嘅。咁啊，選擇增加咧，令到一啲買家咧更有本錢咧係去壓價嘅。咁亦即係話咧，最近嚟講咧，其實市場咧都係買方主導嘅。嗱，而另外咧2年期嘅固定利率咧由4.95厘就微微升到去5.09厘嘅。主要咧都係受住咧外圍嗰個局勢環境咧，同埋就嗰個通脹預期嘅。咁啊，令到咧部分要借錢嘅買家咧就重拾觀望狀態。嗱，自從7月20號咧新首相上台之後啦，咁承諾10月財政預算案咧就唔會話更改物業稅嘅，預計未必會更改嘅。咁所以咧市場就不確定因素咧就相對比較低嘅，買家諮詢需求咧就最近就回升翻嘅。咁我哋見最近查詢英國樓嘅朋友咧，咁啊比大概1至2個月前咧係稍為會多翻少少嘅。咁其實咧我諗就依家嚟講，好多朋友咧即係都有關注英國樓啦。咁啊主要2大陣容啦，一種咧就係買嚟自住咁呢種朋友咧，我哋見即係經我哋問盤嘅朋友，我諗都佔到差唔多7-8成嘅。另外2-3成咧都係趁住依家英國一啲新盤咧，尤其是target新盤啲朋友咧，見都係有嗰個價錢調整啦，尤其是一啲現樓或者即將交付嘅一啲準現樓啦。咁好多時我哋見都係 focus 呢啲物業嘅朋友咧，佢哋都諗住睇下市場上有冇啲平貨係一啲筍貨去執啦。嗱，其實咧就喺英國呢邊嚟講咧，大部分一啲發展商咧都係比較趨向保守嘅。如果大家咧有睇開我哋啲片都知嘅，其實咧我哋都即係講倫敦盤減價都講咗年幾嘅啦，差唔多接近2年嘅啦。咁但係咧有時我哋出啲片咧，如果講得太過直接的話咧，咁可能即係觸動到咧同業或者發展商啲神經咧，就唔係好想咧我哋即係講得太白嘅。嗱，因為咧就雖則我哋就唔係幫發展商打工啦，或者冇必要幫佢去推盤唔係話一定要即係做大好友噶嘛。咁個市況跌我哋都要照直講啦。咁但係有時如果大家即係都想知多少少啦，譬如某啲新盤減價狀況啦，或者可能即係最近有咩盤係做緊一啲打特價咧，咁歡迎可以喺片後咧到時 WhatsApp 我哋嘅，因為樓盤都相當多有時我哋都未必咧即係講得切嘅，出片都未必出得切嘅。咁呢個我諗大家如果想知多少少咧，片後再揾我哋嗱，咁睇翻咧就平均價嚟講咧，就8月9月咧，其實個 range 都好窄嘅。雖則我哋叫做即係過去呢10年8載啦，即係8月份降幅最大嘅月份，降幅最大就係今年啦，講緊都係跌2%嘅啫。咁唔同 price range 嘅樓價咧，你見到annual change 基本上咧1個百分點都冇嘅。咁過去呢5年咧，其實嗰個樓價變化老實講都唔係好大。由2022年嘅5月咧，其實到我哋今日拍片呢一刻咧，差唔多4年幾時間咧，都係喺個高位度發上發落嘅啫。曾經加息期咧，就有朋友就預計英國樓會大跌啦，最後就又跌唔落呢幾年入邊都發生好多事嘅。咁近呢1-2年咧，我哋見喺香港買家咧買英國樓咧，有幾樣嘢嗰個心態係轉變咗嘅。首先咧就大概可能喺4-5年之前咧，咁可能即係睇緊呢條片嘅你都有曾經咁做過就因為當時嚟講咧就Covid 期間咧，香港人就出唔到境啦，咁週末嘅擴展燒會咧，就成為咧即係屋企每個禮拜嘅一個消閒活動我哋見嗰陣時好多朋友咧，就每逢週末咧都會去一啲唔同 agent 唔同發展商嘅一啲展銷會嘅，相當多人咁有啲朋友去下
下咧，最後就真係喺展銷會買咗樓嘅。另外有一啲朋友咧就即係移民心態十分之堅決啦，加上當時香港政治環境啦，坊間有一種說法咧叫做盲目買入啊，即係未深思熟慮嘅情況底下咧就買咗樓嘅。咁啊及後過多可能2年或者再多啲啦，咁啊有啲朋友可能買咗樓花盤之後咧，諗下之後咧又未必移民啦，甚至乎就即係最終可能即係決定唔移民啦，連投資都慳翻啦。嗰間樓咧有啲仲係樓花啦，咁啊有啲就已經係交咗樓變咗現樓啦。我哋上年都收唔少呢類查詢咧，有啲朋友咧係想揾我哋幫手去賣嘅。咁老實講啊，呢啲就真係盡人事嘅啫。咁呢家嚟講咧個心態就唔同咗啦。我哋見有啲朋友咧已經係比較精打細算啦，真係諗過度過啦，甚至乎即係已經移民咗個當地啦。咁我哋都安排唔少一啲 site visit 落去當地睇，入埋個單位度睇咧。如果係現樓的話，咁啊即係諗清諗楚咧先至去買嘅。現階段咧就我哋見就審慎咗好多噶啦。咁同埋咧我哋見啦，即係依家嚟講咧買樓咧，尤其是譬如倫敦呢邊啦。我諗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開啲倫敦盤啲行情都知噶啦。通常你揾啲靚價、筍價啦，或者比較好傾嘅價咧，正常地咧就揾現樓咧就肯定好傾過樓花噶啦。發展商間樓起好咗啦，咁啊正常地佢都想資金回籠噶嘛。樓花佢又未起啦，尤其是啲遠期樓花啦，所以咧傾價嚟講咧就一定係冇現樓咁好傾嘅。大家有買樓經驗應該都明噶啦。咁同埋咧，我哋見就最近經我哋入手啲朋友啦，好多時就開頭落 reservation 買樓嗰陣咧，可能佢15、16啊，可能會諗full pay 啦，或者係做按揭啦。咁好多時咧呢類型朋友咧，有啲就自己自用咧，有啲就買俾子女嘅。咁買俾子女，子女已經喺英國呢邊噶啦，落咗地噶啦。咁我哋見就最後咧，好多時呢啲 case 咧，父母都係幫佢 full pay 嘅，按揭都費事做，唔想即係每個月咧係去俾嗰個按揭利息嘅。咁同埋畢竟個利息依家又唔係話叫做特別平啊，特別平就話可以諗啦。咁所以我哋見咧最近嚟講就買樓嘅朋友咧，嗰個心態上同埋嗰個做法上咧，大概呢家就行緊呢個 trend 嘅。尤其是幫子女買樓啦，我哋見近呢2年咧。都差唔多成為主流嘅。8月份嚟講咧，頭先所講按月跌幅最大咧就係今年噶，單月跌咗2%。咁嚟緊咧有啲咩可以留意咧？我自己覺得咧就如果譬如話咧 Rightmove 呢家反映緊啲二手樓平咗啦，即係個樓價落咗啦，相對翻。因為我哋呢個 channel 咧講得比較多就係啲新盤啦。我諗大家都明噶啦，好似我哋其中一個英國買家話齋倫敦減價咧，即係人都知噶啦，都唔係啲咩特別秘密啦。咁減價嚟講咧，我哋見就好多時有啲發展商咧就直接減標價嘅，咁有啲咧就係加大折扣。咁如果去到今年嘅8月份嚟講咧，我就發現咧依家直接喺價單嗰度咧減價呢一個嘅情況咧，暫時就冇大概1-2季之前咧咁多嘅。早1-2季之前咧嗰陣時係好多樓盤係不停咁調價嘅。咁依家嚟講我哋見就暫時好似停一停咗啊。咁當然啦，個別有啲發展商咧已經係現樓嗰啲咧我哋見就冇減價嘅。到呢一刻都冇減價，降低咗嗰個首期啊，往時可能10% 首期咧，呢家就變咗5% 啊。咁往後有機會咧，或者我哋都出條片啦，去講講類似呢啲樓盤啦。5% 咧已經係可以買樓做業主噶啦。咁睇翻咧就按月嚟講咧，大部分咧你見到係回嘅。咁尤其是倫敦呢邊咧，回落嘅幅度咧呢個月都幾多啊？4.4%，year to year 咧就3.1% 嘅。所以咧 that's why 點解多朋友咧去問一啲減價盤咧？原因咧就係想加大個安全邊際啊。我哋見就某啲盤咧，如果譬如話落價落得深嗰啲咧，係真係咧特別多一啲朋友查詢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少少咧，譬如話倫敦呢邊啊，邊類型嘅樓盤咧最近減價減得多啦，東倫敦、西倫敦，建議大家咧可以喺片後咧就 WhatsApp 我哋英國或者香港熱線，俾一俾咧你依家想要嘅要求啊，例如就係你 target 嘅單位啦，大概嗰個價錢啦，東南西北倫敦啦，邊一個松啦，加上咧就係幾多房啦。我哋收到你查詢之後咧，咁睇睇市場上咧有冇類似嘅貨咧係 fit 到你嘅，咁慳水慳力啊，好過咧喺市場上咧漫無目的去睇樓。因為我哋見咧有啲朋友咧就即係3幾年前揾我哋查詢咧，去到3幾年之後咧，依然咧都仲係問緊樓嘅。咁如果大家即係有心買樓啦，想趁住依家發展商落價啦，咁可以睇下市場上有啲咩好嘢可以執到咧，咁建議大家咧可以片後再聯繫我哋啊。咁最後咧特別提翻就最近我哋連續出2條片咧，都係講一啲 Manhattan 單位嘅，就包括咧就西倫敦 Zone 2嘅 Fulham Bridge 啦，同埋 Zone 3位置嘅 Grand Union。
我哋見就查詢嘅朋友咧都係一啲家長嘅，咁啊幫子女揾樓啦，目標價錢就大概由30零萬去到50零萬嘅，咁啊視乎翻送租定送書啊。咁如果大家對於呢類型嘅樓盤感興趣咧，建議可以撳翻呢條 YouTube 片文字欄下面啲連結去睇一睇嘅。咁啊，今日呢條片分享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